但係呢度係平到你唔信，呢度馬來西亞呢度嘅 coffee 係啦，怡寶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而家我哋又準備出發去旅行。今次我哋嘅目的地係檳城、怡保同太平。哇！幾耐未試過坐飛機食飛機餐。今次我哋住呢間酒店叫做 AC Hotel 喺怡保。呢度有個細細地嘅酒吧，有部 Welcome Drink。佢哋食早餐嘅餐廳，不過我哋就冇 book 到呢度食早餐。怡保第一晚，我哋住呢間酒店房。嗱，呢度就係個廳，有張 sofa， 好大張，有個電視機，有兩支水，有個雪櫃。有啲櫃啦，冇乜嘢。有個梳妝辦公台，燈。呢邊有個衣櫃，保險箱。呢個就拖叻廁所。有張king size嘅床，好大張床。床呢邊都有一個電視機，張床軟硬度幾好喎！哇，個枕頭好大個，都係啦，有啲插座，有 USB 插，好大間房，有驚喜呢間房。不過唯一唔好咧，就係呢間房冇窗，呢間房冇窗。酒店泳池啊，呢度有個 BB 池。出邊就冇景㗎喇，出邊係啲街景，但係落咗去泳池度咧都 OK 嘅。個泳池都算大嘅，今朝游個水溫 OK 嘅，好靚㗎呢個泳池都。如果呢邊影過嚟，係釀料粉啊！呢個魚蛋係沙角雲吞。哇！好多隻魚蛋，好嚿。嗰啲炸料，腩呢個牛腩河，呢個客家麵，呢個咖喱撈。呢個乾撈河粉溝乾撈，乾撈河粉加呢個麵喎，乾撈河粉加個麵，甜甜地嗰啲辣醬，甜甜地咯。呢個使唔使要多份啊？每人一隻都冇啦。陣間你再加咯。咩腐皮？腐皮啊！都幾好食喎呢個。幾好食喎！你嗰個係招牌貨嚟，招牌呢個係啊，好滑。豬皮釀魚蛋喎。係啊。點啲辣醬你自己食嗰啲，你自己點嗰啲啦，不如。幾好食辣嘢。豆腐釀魚蛋。
係咪啊？有薏米味，薏米嘅配料嚟啦你。打呢嚟。客家麵啊，撈客家麵啊，呢度最出名嘅。最穩陣。最穩陣㗎啦，牛腩河，好大嚿蘿蔔，蘿蔔㗎喎，好腍喎啲蘿蔔。呢啲炸粉沙角啊，呢啲係炸沙角嚟㗎。兩溝啊，兩杯腐竹薏米呢個兩黑白啊，呢個羅漢果水啊，黑白，有冇飲啲？佢話唔甜㗎喎。咁多冰。咦，幾好薏米味喎！文東口啲魚蛋好食，啲炸料都好好食，啲釀料佢哋叫做都好食。香港未食過。新榮輝花生糖度買手信，哇！好多以前食過嗰啲。哇！呢啲都好吸引。丹拿咖央角、鹹蛋酥，哇！呢間三媽真係巴閉，等咗幾多人啊！滑雞冇得賣啊，食晒啦已經冇得賣。因為呢個菜園雞啊。菜、雞腳、丸、魚蛋同埋吊片豬肉丸喎，好多飯，兩杯，滑雞，呢個係走地雞、菜園雞。哇！好滑嘅雞髀真係好滑，如果佢滑雞咪仲滑。係咯。芽菜。雞腳好好食喎，唔係有啲似以前咧，你有冇食過豬記啊？啊係啊，豬嘅係。係啊，似以前我哋細個食嗰啲大檔豬記嘅雞腳。呢個好好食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好味啊呢個。豬唔好食㗎啦，後期都已經後期真係啊！哇！到後期咧就食啦。睇呢個魚蛋，呢個魚蛋睇下呢個好食定頭先嗰個？但係呢個都唔好啦，真係好似豬記嘅，頭先嗰個。攞到，幫手。頭先嗰個。好香魚味喎都。係。我就翻到。不過頭先嗰間炸料嗰間好食啲喎。係啦，炸嗰間。係咪雞油？唔係雞油。唔係雞油飯，有啲蒜頭味。鎮店之寶嚟嘅呢個菜園雞啊！飽咯，好好食，隻雞真係名不虛傳，三媽菜雞係好食。佢雞啦、雞腳啦同埋芽菜啦，三個豉油都唔一樣味嘅。特別係嗰個芽菜雞嘅豉油好好味。三媽芽菜雞啊，好好食呢間嘢。好多人啊，不過而家落雨冇乜人啦，少好多人啦。嚟怡保真係要食呢間，冇得輸。日升啊！呢間茶室嚟食雞絲河粉同埋
乾咖喱，呢檔就係食豬腸粉，同埋話佢嘅燒肉好好食。食佢嘅豬腸粉，買咗冬菇汁，加甜辣醬。我飲我咖啡，咖啡加美祿凍。呢個10蚊咯，俾佢影。豬腸粉啊！攞唔攞開呢個？好似攞開。係啊，係乾咖喱，撈乾咖喱。雞絲河，你哋好有蝦嘅喎，好靚。係啊，哇，有蝦嘅喎。仲有一碟燒肉，靚靚燒肉。睇下香港嘅燒肉同呢度嘅燒肉有咩分別？我一早就食。我嗌嗰個都未食，呢個我哋一試晒。咖喱撈乾撈，食家話好食啊，個個都。似嗰啲味啊！咦，多謝你啲台灣我。叉燒啊！第一台灣嗰個咧，全部。嗯，係咪要放啲辣椒落去嘅？係喎，呢個係咩？梗係好味啦！特登嚟食呢個燒肉㗎。點咩㗎？要點辣醬嘅咩？試下燒肉。點醬好食。點解辣醬入面？係啊，我覺得我偏酸下。你點咗啊？點咗？我冇點啊。點下辣咁樣嘅。全部都係辣嘅呢度應該。仲有蝦喎，好多料喎佢碗嘢，有蝦有燒肉啦，有叉燒。唔係喎，好好味喎個湯。有冇蝦味啊？個湯有冇蝦味啊？呢啲就食啲古早味嘅。個湯好味啊！試下個湯先。味啊！個湯好味。咦，真係有蝦味嘅喎個湯。啲雞都好滑。豬腸粉啊，我期待咗好耐呢樣嘢都。我好似河粉多，佢呢度先影緊嘢就叫我唔好俾你煮啦，大佬。俾咯，第日剪咗佢啫嘛。好味喎都。餐廳食飽咯，好好食呢間嘢。食飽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好食，好好食。係，拜拜。辣死阿媽！係咪買嘅啫？點完先買嘅得唔得？你買啊！我唔識買啊。嘿，各位好，我哋終於嚟到怡保第一個景點啦，呢個鏡湖。環境都幾靚呢度。入場費唔知收幾多錢呢？12蚊馬幣一個。鏡湖，哇！呢個礦洞嚟嘅，呢啲係啊，呢啲以前嘅礦洞。喺呢度作啊嗱！哇，真係好鏡喎，冇風喎。有啲桂林山水㗎。Welcome， 鏡湖啊，哇，好玩喎呢度。我有蜘蛛嘅，點解？蜘蛛網。係啦，蜘蛛網咯。我點解唔可以正蝦人？而家去緊嘅，好靚呢度，好平好平嘅呢度。More than 100。涼啊呢度。好涼啊，好舒服啊。原來呢啲係蜘蛛蛋喎，佢話個導遊。好多㗎喎。白色一點點嗰啲就係蜘蛛蛋啊。冇毒㗎。冇毒嘅蜘蛛。
所以係最後一個 spotlight 啊！哦。咁位真係誇張，假嘅紫藤花，白咖啡啊有，咪長江三峽。自己拉咖啡啊！哇，幾有儀式感。跌落去啦！係啊，啲泡啊！係啱我都苦啊，我嗰個呢個仲苦啊！咖啡。嚟怡保就要嚟呢間新興榴蓮批發嗰度食榴蓮，因為佢真係好多榴蓮，同埋好平，10蚊3粒啊！呢啲金榜榴蓮。好多好多，呢啲50蚊3粒，大粒啲嘅呢啲。哇，好香！大粒啲嘅呢啲，呢啲就係50蚊2粒。呢啲就係啲名種榴蓮，呢個係葫蘆嚟嘅，我知道。呢個係葫蘆嚟嘅。有葫蘆紅蝦，呢啲就係貓山王。好多好多榴蓮啊！我都要影一影，好靚啊！呢個金榜榴蓮，啊，係好靚呢個都。好靚。呢個應該係味道係苦㗎。哦，你哋食苦㗎嘛？可以接受。可以接受。頭先個貓山王係咪？頭先個貓山王少少苦可以接受嗰啲。我哋好中意苦到。我知道啊。頂喉頂頸嗰種感覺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我哋就嗱，但係佢就好食過我哋香港啲榴蓮嘅，佢好 creamy 啲啊，比泰國嘅金枕頭 creamy 好多。哦，金枕頭我哋係啊，唔食，因為我哋食開泰國㗎嘛，我哋好貓山王同埋呢個黑翅，係啊，幾廿蚊，100幾蚊。哇！香港黑翅好貴㗎，好貴㗎，Kaya? Makan sini ya. 喺度食。我睇啲新嘅俾鬼我。Wow. 過翻嚟話700幾蚊冇嘅。Yellow. 貓山王。特登嚟食㗎，我哋。得唔得啊？呢個係啊。之後去邊度玩啊？一陣間。今日去咗鏡湖啊。唔係，我哋未去過啊嘛，玩咯。穿曬啊！穿曬啊！我見到你好慘喎，隻手喐唔到喎。係咯，又落唔到咗啊！係啊。我撳唔到落咗啊！而家慘啦，好似殘廢咗咁。唔好啊，唔好搞到自己勞損啊！係啊，因為太多人啦，實在。請人做啦，請人做啦。係啊，好靚好靚。賺爹。黑翅呢個係黑翅，嗰邊嗰個黑翅。呢個黑翅㗎。係啊。係啊，黑翅係橙㗎。紅肉，紅肉，呢個唔屬於紅，係咪屬於紅肉啊？橙。係啊 ，thank you，真係急啲啊！哇，好靚好靚。味係幾錢？係你坐邊處啊？入邊啦。可以啊，俾你影張。靚。攞啲咩？手套。咗啦。我哋食貓山王同埋黑翅，去咗呢個怡保榴蓮天后嗰度食嘢。呢個係黑翅。呢個貓山王。試下好唔好食啦？未食過馬來西亞榴蓮。中意大可以。少少直到尾有少少苦嘅。好味，佢有少少苦嘅直到尾，好 creamy 咯。不過好細啊！草老婆包生，我唔識欣賞佢，但係我都唔知咩。哇嚇！
一個咁細粒嘅喎，咁近啊，係咯，係啊，食到咩有少少苦㗎，少少苦，好食好食，正。正。黑翅又係好似沙梨卡咁樣有條痕嘅，咦係喎，係啊，試下黑翅睇下好唔好食。仲奶油啲啊，仲 creamy 啲啊，佢係好，唔係佢個甜味又唔一樣㗎，冇苦味，冇苦味，佢奶油唔一樣㗎個味道。呢個好食過呢個，果然黑翅係好嘢，好嘢嚟。不過呢啲唔食得多，好甜，好甜啊！佢好甜啊，好正好正好正。嚟馬來西亞一定要食榴蓮。我事頭婆請食金邦榴蓮啊！哇，好靚喎！乾唔係喎，你睇乾包啲喎，冇咁腍喎。我中意食底嘅。香港人食嘅榴蓮，呢個香港人食嘅榴蓮擺度，係啦。係啊，香港人食嘅榴蓮都好 creamy，好張口，張住個口㗎，好食。呢個都好好食。好正啊！金榜榴蓮，好乾包嘅一撳落去，即係又會相傳到咯。食落去就係香港高級榴蓮咯，香港嘅高級榴蓮，但係呢度係平到你唔信呢度馬來西亞。你食都要嘅咩10蚊幾多個啊？10蚊3個，不過唔係呢啲，再細啲嗰啲德記嘅呢間。坐街食好風味，雞肉又唔雞，唔係雞身又唔食，係食雞腳。今日食德記又係食雞腳，不過雞腳碎喎，碎上係啊，好碎啊，碎啊。跟住嗌咗個南乳雞翼。跟住你翻去大碌麵，喂，黑色嘅喎啲河粉，炒河嚟嘅喎，佢幫你打粉，有型喎，原來炒河嚟嘅。未食過呢啲咁嘅嘢豉油喎。黃炒河。係咯，豉油黃。早晨啊，今日我哋喺怡保最後嘅一日啦。今朝我哋去呢間新元龍白咖啡嗰度飲佢嘅咖啡。同埋食佢嘅多士燉蛋，新年籠對面咧就係南香港式雲吞麵，哇，好正嗰啲叉燒，食啊食啊！我哋嗌咗呢度嘅 coffee，我哋試多啲嘅，我哋炒過嚟不等。啱我哋飲啊！哇，好滑喎！佢啲咖啡同尋日唔一樣。唔一樣，呢杯好飲過長江白咖啡。蒸蛋定燉蛋啊？唔知焦糖嚟啊！上面嗰啲係。係啊。呢個甜甜㗎。你都係凍嘅喎。係啊。焦糖味喎，食到幾得意喎。佢走咗啲甜嘅，嗰陣我攞走晒啲同日式嗰啲又唔一樣嘅喎。跟住梗係要食佢嘅咖椰多士啦！哇，好薄嘅喎。就話好會講話好薄，咁薄嘅喎。應該要影呢個啊！你影個烤皮好唔好食咧？好似好正咁喎。你咬啊！你咬。你哋就話甜，好味，即係又係零食。好味。佢呢個好味，食到好香牛油味嘅佢，同埋啲咖椰醬味。好香咖喱味，酥皮咁樣。咖喱角，酥皮咖喱，唔關你。
好好食喎，酥皮咖喱角。幾好味喎咖喱角，好味啊！呢度辣辣地喎。生熟蛋啊！好食嘢。因為冇豉油嗰個嘅。豉油埋胡椒粉啊！係啊，尋寶啊，可以靚啊！尋寶啊！你有位去買啊？係啊，我知啊，雞翼睇到啦。哇！呢個三集冇啦，呢啲香港已經哇！怡保咧咩人都好，都係講廣東話嘅。係啊，咁奇怪嘅，點解唔係廣東人講福多嘛建話嘅？廣東人多嘛，廣東人多反而我哋嘅福建話，反而冇識咗嘅都唔知道係福建人都唔知道。中晚都講廣東話，識有啲識，中晚都講廣東話。即係可能你檳城咪多啲人講福建話咯。啊，福建話同潮州話。啊，檳城咧就福建人多，係咯。一過海依邊咧，第三個依邊咧就潮州人多。哦。啊，不過中晚都係講福建話。嚟偷影嘅，呢個幾年前噶啦。哦。呢個咧就最近啫，幾個月啫，喺呢度嘅一個係畫家好唔係影相噶，好中意影相嘅，哦。攞過好多獎嘅，成日喺度坐好傾偈啊靚喎。打牙膠咁啊，人偷影噶嘛，呢啲係偷影。怡保三拉巷。你影埋啲公仔啊！去旅行最慘係啲咩啊？買咗呢條巷俾佢啊，所以咪叫二拉巷咯，相傳。三拉巷。嗰大婆咧冇嘅。有啊，大拉巷啊，有個。嗰個唔係大拉咯，嗰個。估唔到我哋啲文化水平咁高。OK 啦。影啊！行埋去影啊！呢間有特色喎。係啦，怡保嘅渠蓋，日本嘅渠蓋影得多啦。係咯。原來怡保都有渠蓋。武館式茶餐廳啊，人哋叫做首家關德興師傅啊。哇，好有型啊！關德興師傅嗰個紀念館。哦。好多獅子喎！你以前拍戲嗰啲道具啊，以前嗰啲武器啊，咦，三英戰呂布喎，七節鞭啊，喂，七師傅嗰條啊，閃電七連鞭啊，真係有。有啊，一代宗師關德興師傅，以前僆仔啊睇佢啲戲啦。哇！呢張台啊，而家喺度做經理，喂，做經理。頂峰啊，潮州豆腐花，誒開咗啦。豆腐花，點餐區，涼涼地。潮州豆招牌啊，潮州豆腐花，好普通嘅豆腐花，豆漿，好滑㗎。好滑，有啲薑味嘅。如果我哋呢個大多啲啊，佢哋嗰個薑味重好多啊！未食過咯，呢啲我未食過，幾好味啊！好滑啊！好滑係啦。
豆漿好冇飲？冇味嘅，冇甜味嘅，哇，好好豆味，係啊，唔甜嘅，好好豆味嘅有豆味，好好豆味，好似飲緊啲腐竹啊！啊，何人可？哇！呢度都有個壁畫喎。誒，何人可啊？我哋去到，同埋閒真別墅，到此一遊咯。查下呢度，聽人哋嗰個係啦，點樣發跡啊？聽佢何人可博士啊嘛。呢個叫何人可博士啊嘛，何繼昌博士，何繼昌博士。佢本身係姓何嘅。哦，何繼昌博士。哦，整盒仔茶呢啲。整盒仔茶。哇！月餅啊，冇啊！哇！呢個罐我以前都有，上面嗰個罐，30年前喎。呢個就係第一個我哋金色嘅包裝啦，28種重量，有呢個叫做睇完仲有得飲。啊，有個同樂軒肉骨茶茶室嚟呢度食肉骨茶，佢出名乾嘅肉骨茶同埋正宗嘅肉骨茶。睇下馬來西亞嘅肉骨茶、新加坡嘅肉骨茶有啲咩唔同啊？現場即刻整，哇好香！哇，好靚啊！好香，好香，好靚！哇，好多料添，呢個辣椒，蒜蓉喎呢個，快啱啱洗埋快啲啊，係咯。我哋講玻璃茶，玻璃菜咯，好靚！哇，你啲熱氣，好有熱氣，內臟大係㗎，係㗎，做嘅咩？有肉骨茶好多嘢喺裏邊嚟嘅。我見佢哇滾！呢個濕㗎啦，呢個哇好正啊！呢個熱辣辣滾，起碼有個氣勢先。飲下肉骨茶啲湯，好飲喎，清我哋嗰陣時會分嗰個味咯，清甜喎。又有豬腳啦，有內臟啦，係啊，有品腸啦。濕嘅嗱豆卜啦，喂，試試你個豬腳。哇正啊！正粉腸。好靚好靚好靚！你食咗未啊？佢講啊，咁咪知咯，六試呢個啊，呢個。食咗呢個先。嗯，係啊，冇咯，好吸汁啊！跟住試下呢個乾撈嘅腐皮。佢呢啲係咪豬頭？哇！呢個重口味好多喎。係啊，哇！辣嘅喎，係啊，辣嘅喎呢個。呢個辣椒，呢個冇辣嘅喎。係啊，好有辣椒。咦，兩個都好味喎。呢個好味啲。誒，油炸鬼係啊，點粥就試過啫，飲湯真係未試過。我唔見有冇排骨嘅。有豬腳，我哋一佢又俾佢走入。啊！呢個肉骨茶成咗魷魚味，有魷魚喺度嚟。試唔試啊，媽媽？呢個應該係咪魷魚嚟？啊，唔係嗰個喎，豬肚嚟嘅。舊魷魚俾劉峰食咗啦。有啊，我都呢嚿咯，呢嚿係㗎啦。啊，你試唔試啊？試啊！你點解唔試？而家我哋去買花生糖。哇！排晒大隊啊！
哇！呢啲餅乾盒。500兩包，要200嘅5包。就買呢啲餅，不過呢度唔使排隊嘅，買呢啲餅。怡發茶室嚟呢度食怡寶天花板咖喱，見唔見啊？啊，有啲呢個係糯米雞嘅。擺近啲咧，擺近啲乾啲。你啲錢找翻嚟。係啊，乾咖喱呢個濕咖喱，凍嘅 copy， 唔知乜嘢？咩茶？呢個係嗰個咩茶嚟㗎？燕母茶，鹹吧啲咖喱。你覺得頭先嗰個有啲咩咧？有啲咩藥材咧？阿記唔影埋呢個？呢個濕咖喱邊度啊？頭先嗰間應該有少少虛脱咁你中唔中啊？有啲咩藥材？唔知啊。熱得滯啊！飲水啦，飲水啦。但我頭先飲咗2碗茶，2杯茶喎。會唔會係嗰啲藥材咧？應該唔會嘅，乾咖喱。因為賣晒啲酒。啖啖都係咖喱，好誇張。食榴蓮嘅地方，怡寶，第二間食榴蓮嘅地方，帶咗個 B 級嘅黑翅食，不過而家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哇！睇下，好靚啊啲肉，撳落去，即係乾身啊，乾包啊，乾種話。好甜，好味，好好味。不過粒核好大粒核，唯一嘅缺點就係粒核啦，好大粒。下次食榴蓮都可以嚟呢間試下，有冷氣呢度，冇得頂喺度。記得日日食榴蓮嚟怡寶，唔好食喺度捱咯。你知唔知？3、2、3、3，誒，好靚，好食啊！呢個榴蓮。呢間好食啊！喺怡發隔離嘅呢間。咦，有個好大嘅招牌喎，其實。